Hello，又係小丸子。咁呢，我哋嚟睇下今次 C27嘅功課部分先。咁呢，首先啊，前面呢其實就係叫你做翻一啲分啦、底啊、側面同面嘅分別嘅。咁呢，同學一定要留意清楚啲字眼啊。咁呢，我哋嚟做幾題示範一下啦。咁呢，好似依個咁。佢咧留意喎，佢呢個係個柱體嚟㗎啦，因為柱體有咩特性啊？柱體就係有兩個底啦，咁呢啲就叫柱體喎。咁所以咧，呢個係一個咩㗎？三角柱。底嘅形狀咧係一個三角形啦。咁記住柱體咧底嘅數量咧就一定係兩個㗎啦。咁如果係錐體咧底嘅數量就會係得一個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見到嘅其實呢度呢三個其實都係柱體嚟嘅噃，咁直接可以寫埋大家嘅底嘅數量都有兩個啦，一個喺上面，一個喺下面嘅。咁咧，我哋寫埋隔離嗰兩個係咩嚟嘅噃？咁隔離咧，首先我哋留意下喎，我哋可以揾咗個底嘅形狀先。佢底嘅形狀係一個呢個叫乜嘢啊？係一個四邊形啦。咁咧底嘅形狀我哋就叫四邊形啦。咁如果佢係四邊形，我哋個名咧就叫做四咩啊？四角柱咯噃。咁咧，你見到咧，我哋個名叫嘅名嘅方法咧，其實係咁嘅。首先前面咧就寫佢係幾多邊形啦，例如三角形就寫三角咧，四邊形就寫四角啦。後面咧，我哋就寫佢係柱定係錐體喎。咁佢係柱體，我哋就寫柱啦。咁同樣隔離都係，咁咧依個咧係一個乜嘢啊？六邊形啦，佢個底，你數下佢係有六條邊嘅，咁所以佢叫做一個六角柱嘞噃。咁所以啦，側面嘅數量咧，就即係話我哋唔計頭尾兩個底，我哋淨係睇個側邊有幾多塊面。咁咧三角形咧，好明顯依度一塊啦，跟住依度後面一塊啦，依度後面一塊咧有三塊啦。咁基本上咧，佢三角形就係三個側面，咁四邊形就四個，六個柱就六個啦。而最後面嘅數量就即係所有嘅面加埋一齊啦，即係咧底加側面啊。咁所以咧就係五個面啦。好，咁你哋可以自己完成埋其他啦。咁錐體都一樣嘅啫。咁咧你錐體你就留意翻佢底係咩形啦。例如依個，咁佢係五角嘅形狀嘅，咁就叫五邊形，同埋佢叫咩啊？五角錐咯，因為佢個底係五邊形噶嘛。咁要更加留意嘅就係錐體嘅底就得一個嘅啫，咁呢三個都係錐體，咁佢底都係得一個，就係最下面呢個就係底啦。咁上面呢個尖尖就唔係叫底咯噃。咁側面咧都係一樣，我哋就唔計個底，淨係睇側邊有幾多面。咁好似呢個咁，你見到佢一面啦，隔離兩面啦，跟住後面遮住咗睇唔到嘅三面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叫側面係有三個嘅，咁咧一樣啦。咁佢係一個三角錐，自然側面有三個，咁你就可以自然諗到五角錐嘅話，側面有幾多個啦。好，咁立體就係咁啦。咁有咩問題咧，都可以再睇翻我呢段片啦。我啱啱即係講得好清楚噶啦。咁都係啦，面嘅數量咧，我哋就係側面加翻底嘅數量啊。咁就好似係呢個三角錐咁樣，側面有三個，加翻底有一個，咁咪有四個面咯。好，然後下面嘅部分咧，講一講啦，你哋經常會容易做錯嘅題目嘅。咁首先咧，依類咁嘅題目咧，我哋調翻轉啊，去揾呢個數咧，我哋係會將減咧就變做加嘅噃。咁所以呢題我哋會用519加翻
382嘅。你諗下一個數佢減咗300幾，都仲有500幾，咁即係佢原本係更加大㗎啦。咁就好似你買嘢咁，你諗下你去買嘢，你用咗382蚊，你仲有519蚊剩喎。咁呢種情況，咁你原本有嘅錢一定係更加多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用加數嘅。咁然後再提一提第3題啊！你哋記住4個8，邊個係主角？主角係8出現咗4次，我哋主角放前喎。主角係8啊嘛，主角我哋咧攞黃色揀住主角，主角擺喺前面，所以呢個記住係8乘4啊！咁你哋自己背下九因哥話俾我聽係幾多啦？記住啊，幾多個8，即係8出現咗幾多次啊？好，跟住下面嘅部分呢，由你哋自己試下做嘅。咁提一提大家有啲題目點做啦？呢個最細嘅3位偶數，咁一定係3個數嘅噃。最細呢，我哋一定會將細嘅數字擺前面嘅。咁好似依題咁3位偶數，咁我哋前面一定擺細嘅數字啦，但係我哋唔可以擺0喎，咁只能夠擺1啦。3位數，咁咧最細咧就係100啦，啱啱好夠3位，而且佢係偶數啦，最後係0啦。然後啦，最少嘅3位基數一樣啊，咁咧前面一定要擺1啦。咁咧偶數係100，最細嘅3位基數就只能係101啦。咁至和咧，我哋就記住和咧就係加啦。咁咧我哋要將100加翻101，就會揾到我哋嘅答案㗎啦。好，然後第2題都講一講啊。最大嘅3位偶數，咁一樣我哋係3個位啦。咁如果最大咧，我哋記住咧係將大嘅數擺前面嘅噃。咁所以呢度最大嘅自然係5啦，咁啊5擺最前面啦。哎呀，睇錯咗添，係7啊。咁咧7咧，我哋擺最前面啦。咁咧然後啦，第2咧，我哋通常就擺第2大嘅數啦，咁就自然係5啦。7同5都用咗，第3個數咧就剩翻3同0啦。咁咧一般嚟講3就大啲，但係咧3佢唔係偶數喎，我哋最後咧一定要擺偶數嘅，因為佢呢度講到明係3位偶數啊。咁所以我哋就只能夠擺0啦，最後一個。跟住咧，剩低嗰啲部分，你哋就自己試下做啦。我就提一提咧，再提一提大家第6題呢種，記住1元同5角嘅分別啊！記住你哋咧可能太少用錢買嘢啦，5角即係5毫子喎，咁咧1蚊係等於幾多啊？1蚊係等於2個5毫子個噃。記住啊，2個5毫子等於1蚊。咁你諗下，2個1蚊即係2蚊啊，係等於幾多個5毫子啦？1蚊係2個，咁2蚊啊，咪再多2個5毫子咯。咁所以就有幾多個5毫子啊？有4個喎，係咪啊？1蚊就有2個5毫啦。咁再多1蚊。咪再多2個5毫，所以加埋我哋就有4個5毫子咯。好，跟住隔離嘅部分講埋議題，就俾大家自己完成後面嘅部分啦。幾時出門去學校呢？用咗37分鐘先喺有圖嘅時間到達學校。即係依個就係到達嘅時間喎，咁佢出發嘅時間一定係之前啦。咁我哋記住啊，逢親揾之前嘅時間都係減，揾之後嘅時間就係加啦。
咁所以咧，我哋咧會將呢個時間減翻37分鐘。咁咧，你見佢係10點正到達學校嘅噃，咁10點正，我哋就要減翻37分鐘啦。咁自然咧，我哋就可以揾到佢幾多點出發啦。咁大家記住借位啦。咁0係絕對減唔到37嘅呢啲情況咧，你哋就要問時間借位借60個嚟計啦，計下佢究竟幾時幾分去啊？